嘅。姓陳嘅。係阿陳伯個仔。我知啦，即係佢爸爸喺我度做啊嘛。呢個先嘛。呢個好難。我知你。我係邊個？你係邊個？佢邊個？佢影下人先啊！影人先啊！影得到先啊！我係邊個？影得到人先。我哋唔得，做生轉得多啊嘛。我認得到啊！我認得到啊！有唔得啦！如果而家仲喺屋企人你班，但有時開咗，或者係咯，我坐低我小班，有可能係咁樣，但係就做開班出嚟。唐生28場。好啊好啊。嗱，影唔影？影得企埋嚟。初初有，好似喺國際嗰時有去過。我之後去咗美國啊嘛都話。你都到國際嗰時有去過。去咗美國，去美國參加啦。張優講一個。得唔得？最少。傾偈啫嘛。知去邊度揾？講真嘅，有隻好考，睇翻自己從到佢有交代。嗌佢可能真係快啲。嗰陣時阿鄧生分手啊，嗰陣時寫個名喺度噶嘛。好啊。講咧，一路講啊，一路講嘢啊。哦，一路講嘢啊！休息完之後咧，好愉快，想嗰樣有嗰樣。啊 ，OK， 翻嚟探下我哋啊 ，OK， 啊。我識佢個。準備啊！第一個石天才。未先，未得。第二個咧。咩叫 Speech。啊有謝，好多謝咁多位對我好關心，希望你哋個將來嘅事就更大。節目二健康。你真係。我哋邊個之後後裝老師啦？我有冇上過音樂堂？佢一定上。真係邊有我？嚟啦！你哋影啊！係爭你啊！一出㗎啦，我識啦。再嚟個，再嚟個。再嚟個，哎呀，冇得嚟。我又係啲閪嘢。佢仔叫白幾？講笑啊！你可以難得咁多年，你都咁開心嘅。啦啦啦啦啦啦！我希望他平安回來。真係我為國爭光係啊係啊！記得咗。知咩？知邊？好啦，邊個？